呢邊同樣地係有好靚嘅景觀網嘅。點解咁話好靚呢？同樣地，越過別墅之後望到黃楊河，咁今日啲藍天白雲呢，依家即使係山樓都可以感受到佢嘅開揚程度，係咪好舒服？呢一個項目呢，200萬總價可以俾到大家非常之靚仔嘅景觀，之餘呢又可以俾到大家非常之優質嘅配套。咁大家睇下佢啲用料嚇，呢個成個弧形全部倒落嚟，就令到我哋冇嗰啲罅位啊，即係會積嗰啲污糟啊、發黃啊、水積喺度啊。呢個洗手盆完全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周遊灣區，我係 David。咁今日 David 嚟到咗我哋斗門嘅一個豪宅四泳景觀。咁呢個項目係上年咧交推九棟嗰陣時都有同大家拍片進行分享。咁拍片完之後咧，亦都有非常之多嘅客戶熱線啦，諮詢我哋呢一個樓盤。咁咧129方係非常之暢銷嘅，我哋周遊灣區亦都成交咗2間。咁後邊104方咧一啲靚景觀嘅單位亦都係好快賣晒。咁所以咧，今次過到嚟係同大家分享一下四泳景觀全新加推嘅17棟。嗰個 view 咧係非常之靚仔嘅。OK， 咁呢個樓盤可能有啲朋友仔係第一次聽啦。其實呢個樓盤係位於我哋斗門市中心板塊嘅一個豪宅樓盤嚟嘅。咁旁邊就係斗門嘅萬達廣場啦，同埋遵義五院。咁呢一個樓盤亦都可以講係各位香港、澳門朋友乃至海外華僑喺珠海買樓總價預算想控制係200萬以內比較好嘅一個選擇。點解啊？首先，我哋珠海市中心香洲區大家所知㗎啦，想要望到好少少景觀嘅，住得比較舒服嘅，咁其實總價都要300萬左近。但係呢一個項目呢，200萬總價可以俾到大家非常之靚仔嘅景觀，之餘呢又可以俾到大家非常之優質嘅配套。OK， 咁一陣間又可以同大家詳細做一個介紹。咁現時我哋就行緊小區嘅一個花園位置。咁成個小區咧，亦都係配置咗一個下沉式嘅泳池下，咁包括我哋嘅會所以及我哋兒童書吧咧，都會設喺我哋負一樓嘅下沉式嘅花園空間會所區域。咁然之後咧，入到大門口之後，都係一個風雨連廊嘅設計。咁其實成個小區嘅質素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高嘅。OK， 咁呢邊就係我哋嘅正門口啦嚇，咁成個大堂啊、造景啊，做得都係非常之靚仔。咁兼且咧，我哋大門口亦都係做咗一個3米高嘅抬高。OK， 咁依家我哋就入去售樓部地方，同大家做翻一個呢個項目嘅交通配套同埋賣緊嘅戶型產品。OK， 咁我哋就會借用呢一個 mon 同埋結合我哋實景嘅航拍啦，同大家做翻個介紹。咁首先睇翻我哋嘅項目位置，我哋項目四泳景觀咧係位於我哋斗門最中心嘅商業配套，以及我哋嘅醫療配套嘅一個旁邊。咁步行咧講緊係8分鐘、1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斗門最大嘅商場萬達廣場。咁之餘啦，我哋旁邊嘅遵義五院咧，亦都係成個斗門最優質嘅醫療配套。咁係一個3甲醫院，我哋香港嘅長者咧係可以支持長者醫療券喺呢間醫院進行使用嘅。咁大家買咗呢邊，亦都可以辦理我哋珠海嘅醫保啦。咁喺呢邊睇醫生可以定點呢間醫院。OK， 咁大家比較關心嘅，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嘅時間。我哋項目咧一出門口就係呢條商戶路啦，咁由呢條商戶路接駁到我哋嘅珠海大道，咁去到港珠澳大橋嘅時間咧係35分鐘。咁如果大家想快少少，由商戶路通到金灣上紅河大橋，咁其實成個時間咧都係30分鐘左近可以翻到我哋珠海嘅一個港珠澳大橋口岸噶啦。咁所以由我哋項目出發咧10分鐘左近，亦都可以去到我哋金灣嘅華發商都啦。咁包括我哋一陣間睇緊嘅戶型產品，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萬豪酒店。OK， 咁睇翻我哋項目啦，項目旁邊仲有我哋2間學校，咁亦都係斗門當地比較出名嘅，排係前1、前2嘅一個名校嚟嘅。咁有我哋嘅珠峰中學啦，咁包括我哋斗門嘅一個一中，咁都係我哋附近。OK， 咁我哋樓盤咧，上年係同大家介紹咗我哋嘅9棟啦。咁9棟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成個樓宇派佈咧係正望向我哋嘅斗門黃楊河嘅。咁然之後咧，9棟望河景嘅幾乎售罄。咁依家啱啱交
交推咗我哋嘅17棟啦。咁17棟都會主要推薦2套單位俾大家，一套咧係我哋單邊位嘅129，咁係正望我哋斗門嘅一個黃楊河。咁仲有同樣單邊位嘅我哋104方。咁呢2套單位嘅性價比，包括景觀咧，都係成個項目嚟講非常之唔錯嘅。咁一陣間咧，亦都會去到我哋嘅8棟嘅實體樓嘅示範單位，同大家做翻個詳細介紹。咁包括亦都會結合翻我哋嘅航拍啦，同大家睇下我哋17棟嘅實體景觀。OK 啦，咁我哋17棟嘅交付標準，即係交樓時間咧，都係我哋今年嘅11月份，咁而都係一個準現樓嘅時間啦。樓花期咧，加埋5個多月時間嘅咋，咁可以依家買完辦完手續，等1-2個月就可以收樓噶啦。咁亦都係非常之穩陣。OK 啦，咁我哋就廢話唔多講，即刻去到實體樓，大家睇樓。OK， 咁現時我哋就嚟到咗8棟3樓嘅實體樓示範單位。首先大家睇嘅呢一個戶型咧係129方，啲日本人咧係好中意呢一個積嘅。咁兼且呢個積咧係早期8棟同埋9棟賣嗰陣時咧，最快賣晒嘅就係呢一條梯台啦，亦都係一個斷貨嘅狀態。咁呢一次加推又有呢個單位可以選擇啦。咁首先入門嘅空間，我哋129方呢個另一單位係最獨立嘅。咁入門嘅空間咧，贈送咗大概8個方嘅一個入戶空間俾到我哋。咁其實真係大過間房係咪？咁兼且咧有我哋嘅防火門啦，隔絕我哋出邊嘅公區，所以呢一個位置係好私隱嘅。好啦，咁入戶門空間咧係配置住一個雙開子母門，咁相對嚟講亦都比較氣派，而且咧佢啲用料咧都比較靚仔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鞋櫃位啦。入到嚟鞋櫃，其實佢嘅深度做得夠之餘咧，我好中意呢條走廊，因為一入來如果係一條好窄嘅走廊咧，就會好怪啊，嗰種感覺就冇咁舒服。但係呢條走廊位好闊落。OK 啦，咁呢個戶型除咗我哋入門嘅入戶花園贈送8個方之餘咧，仲有就係佢係個南北對流雙陽台嘅戶型，非常之通透。我唔夠膽開嗰個趟門嚇，頭先開住一路咁樣吹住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啦，呢邊係我哋嘅廚房，帶出嚟餐廳。咁呢個戶型已經係 LDKG 一體化嘅設計啦。咁成個動線都非常之好。咁我哋嘅餐台可以放心大膽地咁樣擺張錄音位，或者我哋嘅長方形嘅錄音位台。咁呢邊就擺我哋嘅一排嘅客玄關，即係我哋嘅餐邊櫃啦，完全冇問題。對出嚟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咁廚房方面咧，空間好大，好舒服。一排曲直窗、單聲盤，加埋咁大嘅採光通風窗啦。而且咧，我哋抽油煙機、灶台，包括我哋嘅洗碗機，亦都係交付標準。咁兼且咧，雪櫃係預留咗一個雙門雪櫃嘅位置下，係比較好用嘅，比較闊落。好啦，咁其實我哋再延伸出嚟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。咁呢一個生活陽台咧，佢係望翻我哋嘅小區內園景觀嘅。咁呢個小區內園發展商相對嚟講做得亦都係比較用心。中間咧有我哋嘅陽光草坪啦，咁兼且下邊有我哋嘅室內嘅泳池啦，咁係比較舒服。交標方面，我哋史密斯嘅熱水爐啦，亦都係交付標準。介紹呢邊就擺我哋嘅洗衣機、烘乾機。好啦，咁對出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。客廳梳化介紹擺位係擺喺呢度。咁成個開間咧，正開間，而且係扣除牆體嘅開間係3.75米。可能對比依家啲世代宅嚟講咧，可能冇咁吸引嘅一個客廳開間。但係居住層面嚟講咧，一個大梳化。咁電視咧，同樣地可以擺到75寸或者85寸嘅電視，冇問題嘅，完全夠空間距離。咁兼且咧，呢邊打開窗之後，俾到我哋嘅將會係一個非常之靚嘅景觀。當然依家係位於3樓，但係3樓都好開揚嘅。我哋揀樓層只需要越過我哋前邊嘅別墅，大概8樓以上咧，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斗門嘅一個黃楊河景觀，兼且遠處嘅金灣城市中心萬豪酒店全部望到晒，非常之開揚，而且呢個景觀係永久景觀嚟㗎啦。前面別墅最遠處就係河景，就唔會再喐㗎啦。OK， 咁呢個陽台咧非常之好用，1.8米咁闊。咁大家如果做埋風窗咧，咁成個客廳嘅空間感會更加之強。OK 啦，咁再延伸入嚟就係我哋嘅休息區。咁頭頂嘅隔離嘅冷氣啦，亦都係交付標準，全屋都裝好晒俾大家啦。咁首先第一間房冚廳房非常之大，呢間房講真句大過好多樓盤屋苑嘅主人房。床方面可以擺到1.8米嘅 king size 大床，
床頭櫃三邊落床完全冇問題。咁呢邊呢一側咧擺我哋嘅衣櫃，完全夠空間。而且咧呢邊嘅景觀同我哋頭先主陽台講到嘅係一樣嘅，好開闊，好開揚。OK， 朝翻東南向呢邊。咁房間就冇地板嘅一個膠標啦，然之後我哋嘅隔離嘅冷氣啦，全部做好晒俾大家。呢間房咧稍微即係稍微細少少嚇，但係都可以擺到張米5嘅床。咁其實間房依家睇落嚇，兩間客房都比較闊落舒服。咁嚟到我哋嘅客設方面咧，呢個客設俾到好多驚喜我。咁首先講翻膠標，呢個洗手盤咧好闊落。係咪？咁係擺咗張米2嘅一個洗手盤。咁大家睇下佢啲用料嚇，呢個成個弧形全部倒落嚟，就令到我哋冇嗰啲罅位啊，即係會積嗰啲污糟啊、發黃啊、水積喺度啊。呢個洗手盤完全冇，都係好少見呢一種膠標工藝。咁一排嘅鏡櫃啦，三面，然之後馬桶位包括成個企缸位。個空間咁真係幾舒服嘅，包括頭頂嘅垂塞嘅我哋浴室寶啦，都係膠標嚟嘅。OK， 咁呢間房我哋嘅朝翻內部園林嘅房間其實亦都比較闊落，都同樣地貼住窗邊擺到米半嘅床。咁其實4間房圍翻落嚟嚇都幾均勻下嘅，因為咧主人房都唔算話特別之誇張嗰種大。最主要主人房咧，我哋可以見到有個曲式窗，咁呢邊嘅景觀全部都係我哋黃楊河景觀嚟嘅。咁如果大家揀翻高樓層嚇，個景觀將會變得非常之靚仔。OK， 咁睇翻我哋嘅家私擺位，最大 cam size 嘅2.4米與2.2米嘅床，完全冇問題。呢邊有需要做衣櫃可以做，如果大家唔想做嘅話咧，唔緊要，可以做喺我哋門後邊，一陣間話俾大家知。咁呢個空間可以擺我哋嘅電視櫃啦，或者梳妝台一排矮櫃嘅空間，舉起上先喺嗰度。咁我哋如果旁邊呢埲牆唔做衣櫃咧，我哋可以做喺呢個位置。嗱，門到時咁樣開，呢個闊度咧其實完全夠嘅嚇，50 cm 嘅衣櫃完全冇問題。不過到時開門咧，可能我哋換翻趟門櫃冇問題，一路可以做到呢個位置。咁所以收納空間唔需要擔心。好啦，咁主人房嘅一個洗手，即係我哋嘅套設好闊落，洗手盤咧係擺咗80，咁然之後自立馬桶亦都係交付標準。最主要咧，呢個企缸位下，我覺得超正，好舒服，好闊落呢個空間。咁同埋亦都有一扇大嘅採光通風窗啦。OK， 咁呢個單位就睇得太遠啦。咁總價咧190萬左近，咁首期咧30萬唔到，29萬嘅首期款，月供咧都係6200蚊左近。大家有興趣可以嗱嗱聲聯絡到上方 David 嘅電話 number。咁仲有一套細少少嘅104方嘅，亦都係望翻呢邊景觀嘅單位。依家都要大家去望一眼。好啦，咁現時我哋就嚟到咗104方嘅呢套單位啦。咁首先我哋嘅間隔方面係比較傳統嘅書廳，入門咧我哋嘅指紋密碼鎖啦，加埋玄關鞋櫃位，咁呢啲就係膠標嚟嘅。但係入邊嘅咧就變化好大。咁膠標咧參考翻頭先睇過129方就 OK 噶啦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會見到一個好舒服嘅餐廳位。咁其實呢個單位咧，餐下天氣等寬嘅餐廳開間達到咗3.6米，非常之舒適。咁我哋擺咗張4位餐台啦，條走廊都仲係咁闊。呢邊可以擺個咖啡角嘅位置，係咪完全冇問題？好啦，咁我哋嘅呢個單位亦都係一個雙陽台嘅戶型喎，104個方。咁首先入門方面，我哋嘅廚房咧就一排操作台啦，但係有一個唔好處就係雪櫃位比較細，係咪？雪櫃位比較細。咁再延伸翻出嚟咧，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啦。咁呢個生活陽台咧，後期做翻風窗，擺我哋嘅洗衣機、烘乾機，非常之好用。日常嘅晾曬衫啦。OK， 咁空間方面咧，廚房嚇中規中矩，因為個雪櫃位真係有啲唔夠擺啊。OK， 咁對翻出嚟咧，我哋嘅客廳空間其實比較舒服嘅。客廳空間正開間3.6米，咁駁埋窗，即係封咗陽台之後咧，我哋成個空間感啊，成個餐廳嘅重心啊，係好舒適嘅。咁兼且咧呢邊同樣地係有好靚嘅景觀望嘅。點解咁話好靚咧？同樣地，越過別墅之後，望到黃楊河。咁今日啲藍天白雲咧，依家即使係山樓都可以感受到佢嘅開揚程度，係咪？好舒服。OK 啦，咁再延伸出嚟就係我哋嘅休息區。咁其實成個休息區咧，3間房嘅分佈比較傳統，即係好傳統呢種戶型。就實用率你話高唔高咧？大概90%到嘅咋。
呢間房就用咗飄窗做咗個榻榻米，擺咗尾半個床啦。咁出邊嘅空間係好好用，但係盡量啦，間房夠大就唔需要用個飄窗位啦，因為咧跳梁壓住，擺尾半床。擺喺出邊都可以做到三邊落槽。OK， 咁我哋嘅下設空間咧就要讚一讚佢噶啦。咁我哋嘅洗手盆啦，呢啲同樣用翻頭先個膠標，馬桶位亦都夠闊。最主要係呢個下設嘅企缸位好闊落，好舒服。當然啦，呢邊個通風窗通翻出去咧，就係我哋頭先所去到嘅廚房嗰個陽台對出去個陽台。其實好多戶型都會有呢一種嘅設計嘅問題嚇。OK， 咁再對翻出嚟咧，就係我哋一間比較細嘅客房，雖然係比較細，但係我哋都擺到一張1.2米嘅床。咁呢邊咧空間仲好闊。咁如果大家想進取少少咧，擺張1.3米都冇問題，1.4米 OK 嘅。OK， 呢邊做少少衣櫃。好啦，咁然之後主人房方面咧，亦都係一個套房嘅設計嚇。咁首先入到嚟咧，會見到我哋嘅洗手盆啦，然之後呢個鑽石型嘅沖涼房，好多客戶唔中意鑽石型沖涼房，但係呢個入到嚟，我覺得個空間感咧又又 OK 喎，係咪完全唔會話覺得壓迫呢種感覺？好啦，咁大家所見到亦都係幾乎交表嘅一個狀態呈現到俾大家噶啦。咁再對出嚟咧，主人房嘅寢區，尾半嘅床，三邊落床。當然啦，呢個床位咧，即係長度下縮咗水，正常咧要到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嘅床頭櫃啦、衣櫃空間啦，都俾到大家。咁呢邊嘅景觀同樣地係好靚嘅，望翻我哋遠處嘅黃楊河。咁呢套單位總價咧大概150萬左近，咁首期咧就24萬，咁月供係5000蚊上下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絡到上方 David 佢哋話 number。咁我哋咧亦都會將詳細嘅價單 send 俾大家。咁我哋基本上拍片咧都會同大家報買價錢，等大家知道呢啲單位賣緊咩價錢。咁如果你都有興趣了解我哋四榮景觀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聯絡到上方 David 佢哋話 number。咁其實周邊嘅配套我覺得真係好成熟，一出門咧就係我哋嘅萬達廣場啦，同埋老人家如果需要睇醫生啦，旁邊又係我哋嘅斗門最大嘅醫院遵義五院，係咪？周邊嘅民生化嘅配套亦都非常之成熟，呢一帶咧係斗門人心中嘅市中心嚟嘅，非常之多本地人住喺呢度，所以配套各方面任係大家唔需要擔心，賣得上呢個價錢咧，其實都好多本地人買嘅。OK， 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絡到我哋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